難切咁嘅樣嘅，咁乸高，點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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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執嘢，行得啦嘛，好煩啊，仲識交稅，哦，好柒啊，真係個樣。間房係我咯，我冇鎖匙啊。有鎖匙，話我未完有。開數，咦？俾人偷咗幾張？做咩？即係存檔。有冇出街？落樓。有蛋糕。但太悲傷，太悲傷啦，根本就唔想食。紅了了。唉，都係廢話啫。屙尿。出門。So lonely。血紫紅色嘅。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好變態。咩啊咩？快啲出嚟！
不允佢，絕不允佢。許，點問號？邊個啊？呢個好奇怪。唔識停，係咪停咗啫？19XX年叉月叉日叉叉元叉叉棍，係咪咁讀啊？何座啊？唔係阿座河村健先生的父親。寫啲咩？但我模糊，咩睇唔到？唔使廢話，好嬲啊！做咩？祖父巴士，都得，就成3個鐘。個畫面紅咗。睇下文先。啱啱紅咗變紫，維卡勁邪。喂，你係做咩啊？停穩咗，戇居居等咗3個鐘。阿佐河村。
資料館哪個？點啊，沒關係。唉，攰。總之上車先。咁夜啦，都唔開㗎。屌，怪大我。又點，好似係點。梗係有嘢啦，冇嘢都咁遠過到嚟啊！傻豬，係啊，係有嘢啊！有管理員。而家點？行入去。太暗咩都睇唔到，但係好似有人。入去啦望。又點，好啦。究竟發生咩事？好黑啊！真係好黑啊！好懷念啊！唔得出㗎。咩啊？喐得啦？咁暗睇鬼啊！好凍。係咪開燈啊？開燈好嘛？lock 咗。啊，見到啊，閃閃嘅嘢啊，4個符先。哦，要，都係鎖匙，逢係閃嘅都係鎖匙。啊，知，啱啱嘢鎖咗啦。有燈啦，裝備，點燈。哦，發光啊！又係寫廢話。4個符先，保持良好 save 嘅習慣。廁所少嘅兩邊，好似可以用。乜啲廢話？定係洗衣機？攬一笪嘢啊，上邊。點解？買又真係正。
冇啦冇啦冇啦，做咩放縱啊？係咪死咗？隱退咗？我唔會撳啊！啲圖同你講，都係咁掉圖啫，我唔會撳噶。啊唔係啊，唔係 AV 女優嚟噶，係咩啊？係歌手嚟嘅，警鈴，愛你撳啊！又唔會，我冇開視窗嘛，即係我唔會，我撳咗你睇唔到啊。但係通常覆嘢你我唔撳啫。上樓啦，冇講咁多。又點，隻 game 真係好中意點。周圍都係灰塵，有笪嘢嘅咩？白色嘅喎，一係蜘蛛網，一係就全部落晒，又係白色嘅喎，好大需求，好多蜘蛛網，啲蜘蛛好大需求，就得啦，仲要。哦，好似好勁咁啊！發光，呢本嘢我睇過，係咪呢本嘢我知？講完我細個有人住過呢度啊，嗨你，唔讀啊嗨你，射符先，啊好，讀啊，拜拜。以前有一個好靚嘅女人喺個村度。嗰啲咩圖嚟？其實我真係好想撳。男人嘅妻子都係捱緊餓。終於呢個壞女人俾個村啲人趕走咗啦。黐線！但係呢個女人冇放棄做壞事，仲變咗怪獸，唔係妖怪添。咩小鳥妖怪？咩叫小鳥妖怪？翠兒啊！佢將進入森林嘅孩子都拐走。係咁講啊，自己睇啊。落雨。咩啊？村夫個村夫孤身咁走去翠兒度，個村夫嘔個翠兒，掉咗一個青色光芒嘅石頭，就打到佢收塊皮啦。翠兒從此就冇嚟到個村。好 good ending。咁咪睇完㗎啦，黐咗船先。妖，通
通常本書都係啲解謎嘅。哦，他媽的殺死我啦！有鎖匙。四個符唔係好想開。你有新房啊？咩都冇，都係咩都冇，咁整嚟做咩咧？有乜都冇。哎，有嘢啦，有嘢啦！相都係男人同埋個靚仔，勁一郎。唔通係男人嚟嘅？原來相冊同個名啊！哦，頸鏈啊！好靚啊！點解咁鬼亮？咁鬼閃？得咪攞上邊嗰啲係唔得嘅。走，四個符先。我都乜大啊條頸鏈，有10條。四個符先。佢行得咯，之前唔行得噶喎。之前個雪糕筒阻住晒啊！嘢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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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嘢！嚟嘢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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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拜，再見，一路好走。係，唔好入去住，睇下文先。使乜咁急？哦，冇事，上鎖咗啫。啊，唔係冇事嘅鎖。佢隱退啊嘛，你唔知咩？我係全世界都知嘅添。人哋唔做啦，人哋唔做 AV 女優啦。你班嗨嗨仔啊，冇得睇啊！
少女嘅聲，正少女啊！係啊係啊，點講好咧？我係諗住知道一啲嘢先過嚟嘅啫。嚇！即係條女唔係管理員嚟嘅，邊鬼個啊？幾時都話啲女人弱智嘅，人哋都話唔係，人哋啱啱問你係咪管理員，你問翻人哋係咪管理員，老裝屎。點，唔係點，冇啊，通常拉屎啦，冇放，有咁多年經驗。本來諗住匿喺度，結果反鎖咗喺入邊。報警添，啱個差佬叫網員，長有一個鎖匙窿，條鎖匙又無啦啦跌落嚟喎，四個符先，四個零啊？唔係，唔關事嘅應該。呢個唔係，呢個入過去咯。呢個都唔係，有得跑嘅而家，行得有啲慢。都唔係落樓啊！咩咩啊？四個先。Open Go 咩鬼？你係咩鬼？乜鬼嘢嚟啊？到底偷工減料啊？乜 Q 嘢啊？鋼琴啊？唉唔知。有部電腦正。2F 有。有冷氣添啊！食炭。好就 There we go。一睇知呢間啦，要唔係就真係嗰間咁簡單。有四個靚褲，再傾下偈先。攞到啦，又點呢個 game 就係點問號，唔打開啦，真係傻豬嚟都，真係打啦，或者推動劇情都係打啦。唉 ，Open。Hello， Are you here? Yes, I am。哇，佢識發光啊，發紫光嘅人，佢腦袋一定很奇怪。
佢都以為佢咁矮，原來佢同我一樣高啊！嗯，好好好煩，好串。呢度嘅管理員腦筋有啲不對。啊！咩都冇講，衝出去啦！你咪話我知你喺邊啊，大佬？阿姐，即係玩勁我咩？跟住全黨 number one，應該落艇㗎啦。佢做咩啊？頂住佢先。又點鎖了。就算姐姐俾人捉住咗，都唔會講出去。咪中步行得咁快，死個靚婦添。哦！好似好靚仔咁喎，你應該刀。通常周街揸住把刀啲人都黐線。喂，有得保住。咁犀利，唔係你知啊？夜光石，你知夜光石呢樣嘢？寫啲咩？廢話一堆。拜。條女去咗邊？佢咪有呢同個地方啊？有冇？哦，佢個俾人收咗皮啦咁樣。有個兔仔喺度。走，唔好搞咁多事啊！走，死個靚婦先有。應該呢個啦嘛。What？啊？
仲有咩地方未行？個廁所做乜俾人鎖住咗嘅？貓溫暖啊！定呢啲咁得我唔知，嗱唔係，唉，唔係咁快就卡嘛？哦，犀利！攞條繩有咩用？練死條友，真係諗唔到條繩有咩用。諗唔到睇攻略啦，真係唔知有咩用，真係廢話王啊！又黑又粗嘅城可以做啲咩？真係諗唔到。我開門係唔得嘅。啊！聽到有人呻吟啦，衝過去！跑得咁快嘅，哦，周秀娜，喐唔到點解？唔知點解道門冇關。唔係通常呢個時候都匿落個櫃度啊？你咩青鬼啊？你都係咁啊？都唔係睇書，唔係啊？屌撳錯掣，傻！打爆個窗，而唔係佢有咩用？究竟真係諗唔到。要喺度門度用嘅梗係油燈啦。幾多年？唉，得成啦。哦，嚟試下，嚟試下試下。下邊好似跌咗啲咩？
啲係咩嘅啫？究竟發生咩事？哦，太聰明啦！食個靚褲先，得走。啊，入過嚟啊，傻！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死苦，有危機意識啊！呢啲都估到廁所啦，咁耐未入過嚟。望下笪積先，係冇嘢嘅，都係冇嘢嘅，行啦。喂，啱啱顯得我咁聰明，一定係廁所，點知啊？嚇！哦，電腦老師從馬創有嘅，哇！密碼鎖，唔知係999啩？又要解密嘅時候，open 3位數字，冇心講廢話都未整啊！走，嬲，冇啊！邊個啊？個故事書，
我究竟睇咗啲咩？好似行晒。乜橋都冇。廁所唔係左邊咩？死右邊嘅。我卡關啦，開始卡啦。512，鬼知啊！老味。好，我決定睇下攻略先，淨係睇你拍。Blessings for your birthday. Blessings for 哦哦，傻傻，刪咗聲先。密碼鎖邊度？咩？哦，我知啦。我真係知啊！我知啊！我知啊！邊度辦公室台不過？支樓呢個唔係支樓咩？唉，揾鬼知啊！張日曆嘅相，死612，真係好勁喎！真係612啊，差少少512啊！我諗住睇，我諗住睇幾多人睇過直播，幾多人睇過，所以撳512嘅啫喎。真係好聰明喎！真係，係啦。有咩地方未行？銀色嘅鎖匙，銀色嘅呢個唔係。有冇提示啫？嗰啲係冇啊。
呢個都唔係，都唔係，即係點？即係你想點？開過未啊？呢個啊，銀色哦，師傅，Go，陰陰濕濕一個空洞，咩啊？睇下清楚先，太重力唔到，呢個咩？燈度放個石頭啊！哦，Holy shit！仲快匿埋？做咩？佢匿埋喺度扮燈啊！Oh shit！做咩？有點問號啦，真係。哦，咦？多謝。睇佢時間已經過咗，佢攞住把刀同你講，果然而家呢個年頭有多黐線佬。嚴守規定，需要報警，去大廳裏。哇，逗號都唔使加，好過啲文青嘅真係。模型刀咧，流嘢。你望下佢個樣，佢個樣好靚仔真係，好懶。小畫家都好佢真係，好似係袁生嘅作品，彩虹咩粉紅盒嗰啲。咁就俾人捉咗。啊！點，好似 WhatsApp 打字咁啊！啲人講嘢，啲人講咗點，哪個點，係啦。原來管理員叫衰河。叭，好靚仔啊真係。左九間，佢永遠都唔講嘢喎，好串啊！串個碼頭咕嚟啊！唔使講嘢就咁串你。孫女啊，點睇得咁好笑嘅樣？睇咯，係啦，係咪咁讀啊？唔得，快啲滾返去，滾滾啊！
聽唔聽明啊？滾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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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擺啊！仲唔擺？擺啊！誒點？嘈乜？啊！哇！啊唔係點？哇！啲人哋未繼承家產，佢個樣真係好好笑。好多廢話。誒咩意思？每次睇佢樣都好想笑。點？我完啦。之後咧，都係借宿一笑。聽歌冇問題，但唔識講嘢。啊，邊度都唔可以去。點解咁少提故鄉呢？點解又唔見咗呢？究竟隱藏啲咩呢？好多呢，好多問號，好多呢。日光日白玩咪幾好。又點？越嚟越大。又唔走得啦嘛？又賴死喺度。一出去㗎啦，冇搞咁多嘢啊。得條女，有選擇㗎喎，還好嗎？原來毒撚嚟嘅。好，睇下文先。輕輕一推，得啦，推完啦。好痕地仔，人哋咁靚仔，佢大叔。卸咗褲先，我驚冇啦啦話到痛喎。佢樣真係好好笑。
你話 Q 啊？咦？出去的話，差啊，係啊係啊係啊，應該出唔到個字有個，怎麼樣要調查嘛？快點結束以後回去吧。佢用鄙視眼光望一下，撳佢部電腦先。好，好健康嘅年輕人。唉，做乜 Q 啊？俾一條線，自由咯，即係點？都可以隨便行，隨便開門啊！正個位，開呢道門先，都係唔俾開，嬲，好鬼少假人嘅。開得咩到？開到你啊，正，有個啤啤熊，有個籃，聽個電話先。
咩都唔好做啊！真係好煩，搞錯啊！繼續推文件，即係全個碼頭顧你。唔得，點算啊？咁就嚟森林啦，即係點？護符，哦，好笑啊！真係個死魚眼。存檔，咁咪出去啦，真係唔係喎，唔知點啊，唔明啊。邊度嚟森林啊？個差佬啊，魔警啊！好，我亂入嘅啫喎。你走唔甩㗎。咩啊？張圖有聲啊，嗨你！咩事？走！嚇到賴屎咯！之前咪開過咯。咩記得約定啊？講兩首歌啊！我記得點唱啊！怕媽媽嗰啲，係走。有冇？應該冇嘢咯。Open，我哋係會講嘢添，唔睇啊！又係攞張圖嚇鳩我，好嬲我。Open。
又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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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嘿嘿嘿，揾到你！Oh holy！ 啊！做咩啊？有電，吱吱吱嘅聲，紅丸啊！停電，係時候落翻油燈，咦？油燈啊！冇乜特別。係咩？之前冇嘅半嘢，又係趣異嘅傳說。又叭講一堆廢話出嚟。開咯，開咗啦，開大咗啦，最大啦。有喎。哦，熱咕熱咕，我唔收得㗎嘛個咪，又唔係嗰啲聲符先，又唔係嗰啲錄音室嗰啲咁勁，咁勁，你大聲咗可能。咁一陣間要食咯。哦，你食咗午餐未啊？好多。冇食減肥，一攤血。嗰笪咩嚟嘅？開咯。冇啊冇啊冇，邊有 cam？邊有咁多錢買 cam？美上大人嘅舊相，好似係啲咩？感嘆號。熱咕熱咕，來履行你的約定吧。嘻嘻嘻，我還會等着那個孩子喲。唔知喎，我睇到嗰陣已經好耐啦。一隻鬼牆。嗰笪積親戚嚟嘅笪積啊，留 M。行邊，佢大少即時有時冇，去到呢度冇咗啦，係咪呢個？唔係，傻。四個付錢。留 M 梗係去廁所啦嘛，係唔得嘅。留 M 唔俾去廁所喺度。咪有聲。要得啦，要得。等我潛入去先。咩啊？左九間？佢黑化咗啦嘛？你睇嗰啲頭髮發光。奧運選手係啊，好乖。
去邊啊？啲血流到出去咯，即刻話知係結局分歧嘅時候到啦，射符先，射咗次先，得出嚟啦，出嚟，乜都冇啊，只有條路咁喺度，係鬼啊！係鬼啊！我記憶力咁好，冇條路喺度，真係冇喎。哦，個魔警啊！魔警，我見到魔警啦。今次魔女之間開始呢條路，咁慳皮嘅，有個磚，好大一顆啊！冇臂啊，係唔喐得喎。哦哦哦哦哦哦，揾到你啦！點感嘆號問號，一口定。哦，這咩事？哦，頸鏈真係血咁嘅意思啊嘛？定點唔係好明，發光啦！做乜 teleport 喺度嘅？做乜鬧人啊？做乜鬧人戇鳩鳩啊？過嚟啦！嘿嘿嘿。哇，正！有把鋤頭。沒有出口咩意思啊？佢毆爆隻頭，係咪？木場物語，唔係。傻。Go。石頭嘅數量係有限，好飽嘅就係。蒼井優隱退啦，唔好係咩？話蒼優我疏講錯咗，但唔可以播嘅。有開記錄噶啦，你播都冇用噶啦，你播咗十 band 啦。嗰個咩嚟噶？左上角嗰個咩嚟嘅？一個冇眼珠、鼻同嘴巴嘅人偶，寫住替身娃娃喎，有聲喎，聽唔聽到啊？叮咚！哦，又嚟咧！呢度好討厭啊，出唔到去嗰度死啊！
發生咩事？又冇咗粒啦。前面嗰個咩嚟㗎？右上角嗰個咩嚟㗎？成粒棋喎，入咗去先冇嚟㗎。生鏽嘅菜刀，應該都賴嘢㗎啦。係攞咗先，有個假鼻，正。我知個假鼻有冇用啊？塞落個公仔度啊！冇可能㗎喎！我成個柯南咁喎，挑人個公仔嚟。我要行過挑人佢啦。就行過挑人佢啦。好天真喎真係。開曱甴，係老虎，有個頭添。做乜鬧人啊？Tiffany，哇，好正，踩到有聲，踩到幾下先。做乜鬧人弱智啊？Tiffany，唔好鬧人弱智，Tiffany。乜 Q 啊？512係咪咧？唔係612啊，我記得612，唔係錯，瘦到破破爛爛，嘻嘻唔得啊，得。Tiffany 就好串。同埋呢個傻，同埋呢個都唔係。出去係冇啊，係唔得嘅，係唔得嘅 Tiffany，唔得嘅，唔知啊，係出唔到去啊，知佢隔離嗰個嚟係咪你？唔得，唔得，點 Q 算啊？唔好嘴炮 Tiffany，呢個我都咪，哇哈，哇哈哈，有把刀啊！
鋤刀嗰隻咩？又煩，鋤爆道門係咪？太神啦！門都係鋤爆啊！牢房嘅咩？有個窿。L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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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， 我想睇埋啲紅字先啊！好冷靜啊而家，你睇下幾冷靜啊，死苦添啊！嘔心死了，唔係惡心死了。等我睇咗陣先，我快要死啦！唔好殺我啊！冇啦，可以重複開始，行啦。假嘴巴，拜拜，冇事發生。冇再打字係 Tiffany， 我聽到打字聲。假鼻，假嘴，仲有爭啲咩啊？爭隻眼，邊度？吓！即係中間嗰道門啊！有冇數字？邊度有數字？4個符先，睇我唔到，寫住靜，你嗰個靜啊？你個4個靜，即係20，咩事啊？裏面放咗小骨頭，好變態真係，唔知，一切謎團已經解開，我已經諗到啦，仲唔係020，唔係，有乜嘢可以撩？幾時執㗎你？唔得，開唔到啊！俾個嘢佢啊！係唔得㗎。哦，小小的人的骨頭。快啲過嚟啊！一睇就走啦。
拜拜，唔好再見。入返去先。係唔得嘅，好煩喺度。點啊點啊，唔食啊！有冇寫嘢？有咩建議啊 Tiffany？ 快答！係冇嘢啊！好，真係冇嘢嘅。呢個殘氣雨傘，唉，殘氣雨傘得3 game。傻，唔想刪隻 game。收皮啦 Tiffany。嘻嘻。120唔啱。我知我已經諗到啦，一定係喺張床度撳張床啦。睇住啊！唉，我攞個樽嚟收復佢。堅㗎，真係攞個樽嚟收復佢喎。身體呢？嬲，一個打爛嘅。死八婆呃我。佢升仙啊！
Nam mô hát cẩu rồi mẹ hay còn một ta thay asin ha ha ha哈，我已經睇得出啦，睇得出你個咩數字啊？689啊，啱啱個數字係定係？識唔識嗰啲嘢你？965啊，中文唔識多謝。965 open 啊，好嘈啊！唔係965咩？唔點睇啊？明明就係965，唔係隻咩字啊？定我撳錯啊？965啊嘛，哦有顏色嘅原來。藍966紅5，我記得啦，已經。藍9嘛，66紅啊嘛，太簡單了，四個符先。Open， 又有骨，踩爛啲骨。這刀腿咩？這刀腿土。感覺有啲不對勁，得到彎曲嘅樹枝，係咩好攞嚟嘅？村子嘅男人都黐咗線啦，每日夜裏都用卑劣的行為取樂，卑劣行為啫，就係點？就係。到處都係女人們嘅哭號聲同埋被殺掉嘅嬰兒哭喊聲，正，即係做啲奇怪嘢。逃跑嘅話就跳入地獄，咪就會死。廢話王，廢話王係你，話睇點睇都係你。又係啊，升個符先啦，插啲手指落去，唔係啊，我記得啦，嗰度有個窿啊，有個窿未攞啊啲嘢。做埋眼珠，唔係。攞咗個鐵點到啊？鐵抽啊！係你啦，冇望啦，兩頭望。有得唔落咩？咁光嘅，同我想象唔一樣。用衝浪技能啦！我撳住右鍵啦已經，你到一起，同我哋一起，拜，你就逃跑，你話上埋去，拜，食塵啦，車尾燈都睇唔到啊！唔係啊。我點解你嗰度出嚟嘅喂？救命啊！救命啊 ！Oh no！ 咩無限嘅？無限要乜機啊？好
嬲啊！真係好嬲啊！我已經諗到方法逃脫啦，同你講。同你講 Tiffany，我已經諗好方法逃脫啦。車尾燈都見唔到，點解？點解啊？嗱，佢呢度出嚟貓，我呢度瞓返去。太神啦！真係個天才啊！對唔住啊，點解少少下咧嗰啲？哦，咩啊？係俾人打死啦，傻仔！係關事嘅喂，攞嚟回嘅仔多。我真係好生氣，好生氣，好生氣啊！好煩啊邊姐，by the way。出嚟啦臭膠！哇，好串啊！算啦，死得自殺都係。攞翻粒平多啊，潘多奶先，得死個符先。我知啊，我知啊，呢次我知顏色啊係。喂，唔係顏色。救命啊！都咁嘆好。